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毛毛啊。今日帶大家食一間開咗33年嘅老粵菜餐廳啊，Go Go Go！我哋依家喺海珠區赤崗嘅碧影路。碧影路嘅歷史咧就比較短，係80年代為咗旁邊嘅廣州卷衣一廠而整嘅路，所以咧就冇咩歷史故事可以同大家講啦。咁我哋既然嚟到咗碧影路，就肯定要食大名鼎鼎嘅碧影雞啦。我哋要食嘅咧就係呢間成惠食府啊。1993年開業，已經有成33年歷史㗎啦。最近嘅地站呢係3號線客村站 D 出口，或者係8號線赤崗站 C1 出口，步行1.5公里。呢間就係成惠食府啦，老粵菜餐廳嘅裝修呢，梗係比較有歷史感㗎啦，所以呢就唔好奢求有幾靚啦。但係環境呢都闊落㗎，全部都係呢種大圓台啊。咁牆呢就白色嘅，台凳呢都係木嘅。咁我哋揾個靚位坐低就得啦。坐好咗就睇菜單啦。呢本菜單咧同佢裝修一樣，好有歷史感啊！因為最出名咧係食呢個啊，成惠碧影雞，40蚊半隻，79蚊一隻嘅。咁佢呢個化州撈粉咧都係好出名嘅，26蚊。油鹽蒸水庫鯇魚咧都好多人揀嘅，58蚊一條。有唔少嘅靚湯啊，由16個8一位到68蚊一煲嘅。咁佢啲菜式咧係有配圖嘅噃，不過咧就淨係寫咗中文嘅啫。可以睇睇呢啲最受街坊歡迎嘅菜啦。1312羊尖椒39蚊，自家紅燒肉46蚊，仲有得食煲蓮藕啦、滷水肥腸、豬頸肉、洋茄子、浸勝瓜、白切鮮雞雜，款式咧係唔少㗎。海鮮菜咧就註明咗價錢㗎啦，都係明碼實價嘅。咁仲有呢個辣菜啊，咁除咗呢葉之外咧，後邊呢版咧都有唔少嘅菜可以睇睇㗎。有啲比較古法嘅粵菜啦，果汁豬扒、生炒骨、豉汁蒸竹腸、山水豆腐、魚腸焗蛋、沙薑豬手，全部都有配圖㗎，好方便睇啊！不過比較盞貴嘅呢，我覺得係呢個走鬼蠶蟲，39蚊一粒。大家有冇食過呢種蠶蟲呢？再睇落嚟呢，就幾款嘅辣菜啊！咁青菜類呢，就由29蚊到32蚊嘅，可以炒，可以上湯浸。可以睇睇隔離嘅主食嘅白飯呢，就4蚊雞一碗，可以點一禮嘅就25蚊。仲有得食炒飯啊、撈麵、一啲蒸嘅饅頭啊、餅啊、糕啊咁樣嘅。最後咧就嚟睇睇佢嘅茶位費啊！大廳茶位費咧係4蚊雞一位嘅，房咧就5蚊雞一位，其他收費咧都有寫明㗎啦。咁除咗呢本菜單之外咧，牆上面咧仲有一部分嘅菜式㗎，係當季推薦啊！咁今日咧係列咗一個孜然羊扒啦、蒸扇貝啦、牛腩煲啦、白菜海蝦，款式都唔少嘅，都可以睇睇。至於有啲咩時蔬咧，都係會寫喺呢份黑板度㗎。碧影雞半隻40蚊嘅，哇飆晒煙㗎噃，因為佢咧係屬於隔水蒸雞嗰種嘅。咁睇睇呢隻雞啊，呢啲係有格仔紋㗎，即係菠蘿釘啊。咁啊雞鈴咧係夠嘅，聞落去個味咧會有少少似鹽焗雞啊，有少少鹹味喺度㗎。應該咧就醃過嘅雞，再攞去蒸咁樣㗎。佢最勁嘅地方咧係佢蒸雞啊，都可以將啲骨髓啊蒸到係啱啱好熟㗎咋，就咁睇落嚟咧係唔會老嘅。至於口感就真係試咗先知啦，都幾靚幾誘人嘅，有香味㗎。咁佢咧就斬到有啲大嚿嘅，俾你睇睇有幾大嚿，真係誇張呢個大細。而且咧有啲半斬半絲開嘅感覺咯，有啲唔係好平嘅，試一試個味道啦。又唔會老喎，真係熟得啱啱好喎，輕易咬開。而且好多汁，因為蒸住啊，所以佢嘅水分咧係特別飽滿㗎，好多汁，有雞味嘅，好香。佢調味咧聞上去會覺得比較明顯嘅鹹味，但係食落嚟咧又會啱啱好咗，唔會太過鹹啊。其實係襯到個鮮味出嚟㗎，幾好㗎。個皮咧有一定嘅厚度，稍為有啲爽嘅，但係就比唔到白切雞嗰種咁爽脆嘅。蒸雞嚟講咧算好有水準㗎啦，好好味㗎。而且咧我覺得咧佢下邊嗰呢個雞汁啊，應該個味道會更加濃、更加香㗎。嗱，可以睇睇。下面係有汁㗎，金黃色嘅汁啊！試一試，個雞汁就好明顯會有嗰種鹹味喺度啦，但係佢鹹得嚟會有鮮味嘅喎，我覺得好似好啱撈嗰啲白飯啊、撈粉嗰類食嘅喎。咁呢個40蚊一個嚇，半隻雞。如果你係稍為細食少少兩個人嘅話，可以叫一隻雞，然之後加白飯又可能食得飽嘅，因為幾好味嘅隻雞。熟得啱啱好，所以肉質咧就夠晒嫩，夠多汁，唔鞋，容易咬，容易食，一啲都唔韌嘅。牙口差啲嘅人咧都食得到嘅呢隻雞，因為蒸住啊，所以佢啲肉咧係軟嘅，但係唔係嗰種梅嘅喎，都係有活力嗰種肉嚟㗎。
好有雞味嘅，呢條雞真係正啊！蒸雞之中難得見到嘅好嘢嚟㗎，而且個皮係爽脆㗎，食落去咧冇嗰種肥膩感㗎。靚雞嘅，試試佢嘅雞胸肉啦。嗱，雞胸肉咧就浸住喺佢個雞汁下邊嘅，所以咧就更加多汁嘅，睇上去咧就好吸引啦。呢半隻雞都唔細嘅喎，齋嚿雞胸肉都咁大嚿喎。呢咪叫做容易咬開咯，即係唔知食到邊間嘅，咪掹咗好耐嘅。唔係我唔想咬開佢，係嗰啲真係硬，而人哋呢啲叫做容易咬開。有雞味嘅，而且個纖維感好好，唔係嗰種梅嘅，係有啲彈性㗎，好香。我雖然浸喺個雞汁度啫喎，但係佢唔會太過鹹喎，係真係夠味，啱啱好好食嘅喎。越嚼越香，一啲都唔覺得話好鞋啊、好霉、好難啃嘅喎，正喎，呢個雞真係唔錯喎。蒸雞入邊真係天花板。雖然個裝飾個碟啊好樸素啊，但係個出品係非常之可以嘅，好正。煲蓮藕一份咧就39蚊嘅，份量都幾大㗎，而且咧係新鮮滾熱辣標住煙咁上嚟㗎。蓮藕咧就好多嚿，上邊咧滲咗啲葱花嘅，咁仲有啲肉㗎喎，睇睇係咩肉，係豬骨嗰類啊，咁樣嘅豬肉嚟嘅。個蓮藕湯咧表面係有啲油㗎，湯色嘅話咧就咁樣呢種濃湯嘅顏色啊，睇上去咧都幾靚㗎，幾香誘人嘅。我就蓮藕又滗一啲。湯又滗一啲啦，都試一試。個容器比較細啫喎，但係其實份量係大嘅噃。因為個容器咧個樣比較親切啊，所以真係好有食緊家常菜啊，或者係街坊飯堂嘅感覺嘅。試個蓮藕先啦，好大嚿嘅，個乜煲到已經係冇咗嗰啲棱角㗎啦，就感覺上咧就比較粉嘅感覺。哇，好大嚿啊，真係，好大一嚿，驚啊！好香喎，佢真係好香，好鮮啊個味，條味啱好，唔會太過鹹，有蓮藕嘅香味，同埋有少少肉嘅香味喺邊嘅。啲藕咧就夠晒粉㗎啦，食個口感咧一漏啊，仲會拉絲添啊，而且咧索晒啲肉嘅香味啊，好甜㗎，但係唔係嗰種死甜嚟嘅。咁湯咧睇上去雖然係好似擰晒咁樣油面啦，飲落去咧 OK 嘅喎，唔油膩㗎，好飲嘅呢湯，齋聞都覺得好香嘅。個味道咧就真係好純粹嗰種，已經夠濃郁好味㗎啦，佢唔會落太多鹽啊，幾鮮幾香嘅。哇！襯到個藕嗰個香味咧更加濃郁，更加正，好好食啊！呢個湯好正。呢個蓮藕湯咧仲放咗啲章魚落去一齊煲嘅喎，怪唔知個味咧咁醇香咁正啦。呢個章魚咧係一啲都唔腥嘅，就係個香味㗎，個味咧係好正㗎，不過飲得多咧都係會臭嘅。化州撈粉26蚊，哇！份量有啲大噃，俾你睇睇係好大一份㗎，好正㗎。上面咧係滲咗好多嘅白芝麻，真係好多，比我平時食嘅仲要多啊！仲加咗幾條芫茜嚟做裝飾㗎。咁睇睇呢個粉嘅質感啊，係咁樣嘅，皺埋一坨坨嘅粉啦，但唔係話黐到已經結嗰種一坨坨啊，係鬆散嘅一坨坨啊嗱咁樣嘅粉咧好薄嘅，透明嘅，透到光嘅，靚嘅。咁嗰啲香油啊，其他嘢咧就已經係撈勻咗喺呢個粉入邊㗎啦，所以咧就唔使另外加落去嘅，直接撈一撈就食得㗎啦。非常之多嘅芝麻，好靚嘅粉啦，而且份量大啊！但係呢個份量大得嚟咧，又唔會話太過誇張嘅，即係兩個人嚟食20幾蚊一個粉咧，就會覺得你點得起，而且咧係食得晒嘅。哇！好大抽粉啦，好正啊！有時咧淨係得個份量大，但係你收得貴咧，我兩個人食多個頭就嘥嘢啦。好似而家咁樣嗱，定個20零30蚊價錢，我食得晒，又唔會話太鬼鼠嘅份量就啱㗎啦。試一試啦！呢份超級薄，透晒光㗎，睇到啲筷子㗎，睇到筷子上面嗰粒芝麻添啊！咁呢個粉咧薄得嚟咧，就唔會黐埋一嚿嚿啊，好乾爽㗎，乾爽得嚟咧，仲要係彈牙嘅喎，又唔會話太過戒口、太過乾嘅喎，好正啊呢個粉！佢個調味咧就稍微偏鹹一啲咁多咯，個豉油太突出啦，個香油咧又比較少咗少少啦，顯得唔夠香啊，但係個芝麻咧就好香啦，食起身咧冇咩大問題嘅，好食嘅，就差咗少少調味咯，改良一下咧會更加正，因為個份量夠大，個粉嘅質感又夠好啊，改良咗個調味之後咧，簡直完美㗎啦。粉嘅口感咧就咁正啦，但係差少少味喎，咁我自己加啲味落去啊，呢個味咧就攞佢啊！
雞汁啊！啱先試過啦，係有少少鹹味咁樣，仲有雞嘅鮮味喺邊㗎，就咁樣加啲落去睇下會唔會有啲咩特殊嘅化學反應啦。雞汁撈粉原創嘅，我話唔定啲街坊早就咁食都唔出奇㗎嚇。即係話晒，主要係做街坊生意，佢哋食得多過我啦。開餐好正喎！佢令到粉更加滑喎，因為有雞油喺度喎，所以係好滑㗎，鮮入口嗰種滑。然之後，但係都會有彈性、有層次喺度嘅喎，仲會有嗰陣香味喺度嘅喎。佢同嗰個芝麻燒襯出嚟嘅香味咧更加香㗎，顯得佢真係好食㗎咯，係即係兩個融合都係好完美㗎咯。你唔覺得係夾硬嚟嘅兩樣嘢咯？好正喎，過癮喎，幾得意喎，唔嘥雞汁啊，仲要。哇，正喎！因為雞汁真係唔錯。不過如果我覺得咧撈飯食可能會稍微鹹咗少少，始終太精華啦。而家撈粉食咧就我撈到唔係好多啊，3匙羹咁大嚿粉就會啱啱好。但係如果撈飯佢索得勁之後咧，就可能會鹹啲啦。建議撈粉比較過癮。洋尖椒份量好大喎，竟然有12碌嘅尖椒啊！哇！而且咧係煎到夠晒透㗎啦，俾你睇睇表面啦，金黃色嘅噃，好香啊！灑咗好多嘅白芝麻。咁呢個肉入邊咧，仲有一啲嘅類似木耳咁樣嘅黑黑地色嘅嘢㗎。嗱，尖椒咧就係呢個，一般咧都係揀呢種青椒嘅，背面咧就咁嘅樣㗎啦，咁樣嘅比較水潤嘅。另外一面咧就煎到比較乾爽咁樣㗎，聞到咧會有辣椒嘅香味嘅，好吸引嘅，好啱餸飯食嘅一味餸。大碌海產，好過癮啊！過癮，好食。外面係真係烘到已經乾到有少少脆㗎咯喎。之後下邊嗰層咧中間一段啊，就係嗰啲肉滑嗰種好嫩滑嘅感覺。哇！尾段嗰個辣椒咧係有少少辣味啊，正啊！但係廣州人接受到個辣味咯。咁如果你係川渝人咧，肯定覺得唔夠㗎啦。但係廣州人咧係直頭可以，即係你驚辣嘅話，就咪咗個青椒再食，佢都會有青椒嘅香味同埋辣味喺度嘅，但係就會冇咁重。所以咧就顯得冇咁辣，咁樣咧就比較好接受，即係唔食得辣嗰啲人啦，就咁樣食；食得辣嘅咧就連埋佢一齊食，好正。佢辣得嚟咧係過癮嗰種，唔會話即係辣到你苦啊，或者辣到你想飲水嘅，佢真係好過癮，好香。佢肉滑入邊咧仲撈咗少少嘅木耳啊，而且係爽嗰種耳啊，所以食落去咧口感係有層次㗎，好香㗎喎。肉滑夠飽滿啊，所以肉香味咧好濃啊，仲要上面煎過啊，煎過之後咧肉香味更加爆棚啊！因為比例搭配咧係啱啱好嘅，一流啊！上面嘅白芝麻咧係有芝麻嘅香味嘅喎，唔係裝飾嚟㗎。佢肉滑入邊仲撈咗唔少嘅呢個木耳啊，令到呢個口感更加豐富啊，有啲爽脆嘅。佢呢個肉滑啊，應該仲撈咗少少豬肉落去嘅，所以煎出嚟係特別香㗎。不過本體咧都主要係魚滑啊，所以口感咧係好軟滑㗎，一啲骨都冇嘅喎，係一個好靚嘅魚滑嚟㗎。夠鮮味啊！搭配下邊個青椒咧，真係好正好刺激啊！係有啲咁多辣嘅，如果唔食得辣嘅話，就可以咪咗隻青椒食上面嗰個肉滑啦，都會有椒嘅香味㗎。工作嘅飯市咧都有唔少嘅人㗎，主要咧係做街坊生意嘅，證明呢間店係受歡迎㗎。佢咧就得呢間店嘅啫，冇分店㗎噃。要食咁靚嘅出品咧，就要過嚟呢度揾啦。嘢都唔使食就可以做美食博主㗎，咁樣嘅食評信得過嘅咩？成枱嘢冇食2啖就走，而且唔諗住打包喎。食飽就埋單啦，4個餸2個人食，一共咧係使到152蚊嘅。咁呢個12點鐘之後咧係冇位㗎噃，所以嚟食嘅話就早一啲嚟啦，費事排隊啦。咁因為份量比較大啊，所以我哋咧係打包咗㗎。咁因為咧成日用一次性打包盒唔衞生啊，所以我哋已經準備咗呢啲自己帶嘅打包盒啦，更加衞生啊！連個1蚊雞都慳埋啊！咁其實呢間餐廳咧出品係唔錯嘅喎，屬於就平靚正嘅街坊飯堂啦，所以好受附近街坊歡迎嘅。好多街坊咧係過嚟點一隻雞先至79蚊咋，2個人慢慢食，哇！真係好抵啊，好正啊！咁今次成餐食落嚟咧，最正係個雞嘅，之後咧就係佢嘅洋尖椒同埋煲蓮藕咧都係唔錯嘅噃，大家都可以過嚟試一試㗎。呢間餐廳咧就特別適合你想食平靚正嘅高性價比嘅嘢。然後咧，你又唔係好識用嗰啲咩團購啊，嗰啲咩代金券嘅，因為佢直接點咧係已經最抵，性價比最高噶啦，就好方便各位唔想咁多操作嘅人啦。咁今期影片咧就到呢一度啦。中意我嘅影片想食地道菜式嘅，記得關注頻道啊，點個 like 啊，分俾身邊朋友，打開小鈴鐺啊，有新影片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噶。咁我哋下期見啦，拜拜。